係啊，肥佬。哦，嗱呢挺夠咧。問阿珍啱唔啱先咧？啱唔啱啊？珍？我唔中意呢出水。唔好啊！行過去等阿珍嚟揀啦。你行過嚟咁。嗰個媽咪啊，擺晒大烏龍喎，好似同你辦嫁妝咁喎。買啲咩嚟？買咗好多嘢啦。買多啲啊，怕咩啊？橫掂都係肥佬俾錢。係啊。呢啲號碼。哦，咁啊，你哋又辦嫁妝啊？俾唔俾啊？哦，你哋有錢買到夠啦。正話264蚊，肥佬俾錢。俾你啦。你俾錢啊？咁我俾錢啊？梗係啦。幾多錢啊？264蚊。俾啦，俾得嘛？俾啦。夠未啊？